我哋係希望係透過我哋嘅音樂，透過我哋嗰個嘅EMM 三次方嘅元素，希望可以有呢種正能力啦，去面對呢個公開試。其實我哋咧希望透過音樂啦，一啲嘅互動啦，咁聽過學英文啦，令到佢重新學習、重新愛上英文同埋數學。呢一個係我辦學嘅初心。我係阿 Man，係 David Sir 嘅學生兼助理。今日我哋好榮幸咁請咗 David Sir 嚟做我哋嘅訪問嘉賓。而家請 David Sir 嚟自我介紹下自己先啦。好，大家好，我係 EMM 英數樂主力導師 Dave Chan， 咁主力教英文同埋數學，有時兼顧埋音樂，教下大家學習下啲吉他、鋼琴嘅。其實我哋咧希望透過音樂啦，一啲嘅互動啦，咁聽過學英文啦，令到佢重新學習、重新愛上英文同埋數學。呢一個係我辦學嘅初心。David Sir，你教學二十幾年啦，你一直堅持以來嘅初心係乜嘢呢？深深感受到咧考公開試嗰種壓力、考試嗰種失敗嘅感覺。其實咧，我哋辦學初心咧，希望咧減少一啲嘅學童啦，係有一啲失敗感，可以輔助到佢咧面對個公開試係一個好平常心嘅心態啦，同埋係有一個嘅個心理質素好緊要啊！咁我哋係希望係透過我哋嘅音樂，透過我哋嗰個嘅EMM 三次方嘅元素，希望可以有呢種正能力啦，去面對呢個公開試。我哋香港有兩個公開試，一個呈分嘅公開試，同埋一個嘅公開DSE 嘅公開試。咁我哋香港學生咧面對好大嘅壓力。咁我希望有一個嘅使命啦，咁希望可以令到呢啲學生可以係輕鬆面對嘅考試，係我哋嘅初心。立即加入 EMM 就 call 我5505588455055884。